其實你諮詢我哋公司嘅呢個陪診服務呢，近期係我哋公司呢邊先新推出嘅一個服務嚟㗎。其實呢個陪診服務呢，本身我哋要收費嘅，不過依家目前係處於一個推廣嘅期間啦，咁係有得免費體驗㗎。咁同你講翻個故仔啦，我之前去睇陪診一個客戶嘅時候呢，佢叫陳太啊。咁啊，陳太當日佢預約咗個醫生呢，跟住我哋到去福田口岸接咗佢之後呢，就帶佢去睇呢個醫生。點知呢個醫生呢，屋企突然之間有事，細路仔病咗，跟住請假。請咗假之後呢，咁陳太約好咗呢個醫生就已經嚟到醫院呢邊啦。咁冇辦法嘅情況之下呢，好彩我哋公司喺度，跟住幫佢同佢哋嘅院長去進行一個協調。協調完之後呢，終於就安排咗另外一位技術院長嚟幫阿陳太做治療啊。呢個其中發生嘅一個插曲啦。後尾做完治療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送阿陳太翻去福田口岸。當陳太入咗關口嗰陣時咧，先發現佢架手機小心跌咗喺嗰個醫院嗰度。呢個時候我哋第一時間咧就去聯絡醫院呢邊，跟住幫佢翻呢架手機。跟住我亦都係同我嘅同事嗱聲就揸車翻到去間醫院度，翻部手機親自又送翻去福田口岸度俾陳太。好彩陳太呢個時候仲未過關咋，所以點講都好啦，我哋公司一個陪診服務咧係非常之細緻嘅一個服務。比如話你遇到一啲醫生啦，冇辦法協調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幫你去進行一個協商，幫你去協調，或者話你遇到啲價格問題啦、優惠問題啦，我哋亦都可以去幫你傾。甚至乎好似陳太咁樣發生突然嘅一個情況啦，佢嘅呢個手機跌咗，我哋都可以去幫佢揾翻。呢個就係我哋公司陪診嘅一個優勢。